好多時咧，我會跟住呢個音樂數咯。其實過咗3個月之後咧，佢就會開始對你笑，同埋開始對你有 expression。咁你嘅人生咧就加添咗好多嘅喜樂。之前係揾到自己嘅手仔啦，而家揾到自己嘅腳咧，有時係成隻腳咁啱，咁係好開心、好 cute 嘅一件事啦。Hey guys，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我今日咧就好想去傾下我 BB 而家已經4個半月啦，跟住我而家成個做媽媽嘅狀態啦，同 BB 嘅關係啦，種種都會想去同大家分享下，同埋想鼓勵下所有新手嘅媽媽。咁我哋事不宜遲就開始啦。我自己咧覺得頭3個月咧都的確真係好攰同埋好辛苦，但係過咗100日之後咧，我覺得 Audrey 佢成個人咧多咗好多力啊，同埋實的咗好多，就變咗咧好多時抱佢嘅時候咧就可以即係咁樣抱高啲啦，咁樣抱啦，變咗唔使之前咁樣成日要就住個頭同埋就住個 pat pat 咁多咯，即係而家就係就住個身體同埋個就住個 pat pat 就已經夠啦。咁變咗我啲手指咧已經冇咁痛啦。之前啲手指係哇，每一日起身嘅時候咧係好似我要用好多個力同埋好酸痛啊，打開隻手指同埋閂翻隻手指。咁但係而家就覺得手指個痛咧就冇咗好多，但係而家就變咗膊頭，因為佢越嚟越重啦嘛。咁所以我覺得一個好好嘅 tips 咧都係有時如果你係呢邊捧住佢，即係個等個 pat pat， 咁就可以有時轉下手啦，就變咗呢邊，咁變咗你兩邊手同埋膊頭嘅力咧都可以唔同啲。同埋 Audrey 咧係好中意望出邊嘅，所以你都要留意多啲。你 BB 係中意周圍望啊，定係中意貼近你多啲嘅？咁我就之前用唔到個 carrier， 因為 Audrey 係唔願意望住入邊啦。咁跟住佢又未夠高去可以望出邊喎，因為平時都係6個月大先至可以望出邊噶嘛啲 carrier。咁但係佢而家咧就啱啱頂到嗰個頭就出嚟啦，差唔多咁樣啦，咁就變咗我終於可以調轉佢喺個 carrier 度望住出邊咁樣，俾佢望下出邊啲樹啊，望下出邊啲花花草草啊，咁佢就已經好開心啦，因為佢都係一個中意出去嘅 BB。咁所以如果你個 BB 都中意吸下新鮮空氣嘅，我覺得其實無論係對 BB 或者對媽媽都係非常之好，因為而家佢亦都瞓覺好啲啦，但係有時我都仲會聽到佢喊，但係其實佢冇喊。我覺得係啲媽媽嘅心理作用咧，係咪聽到 BB 喊？其實係冇㗎，因為我哋好着緊我哋嘅小朋友嘅健康，媽媽係會敏感啲嘅，所以成日都要提自己咧係 take a deep breath，breathe in breathe out and everything is okay。咁咧沖涼仔咧，佢而家已經唔需要包住沖涼啦。之前我唔知有冇講過，但係 Audrey 係好唔中意唔着衫，即係好 naked 嘅感覺。所以咧，我哋幫佢沖涼嘅時候咧，剝咗佢啲衫仔之後咧，就要攞一塊 swaddle 嘅 blanket， 即係嗰啲好薄嘅紗布咧，就包住佢，跟住慢慢放佢落水，跟住慢慢潑下水，咁佢就會 feel protected 咯。跟住一邊手攞出嚟洗完之後擺翻入去冚翻，跟住攞一邊手，跟住洗腳仔，跟住洗頭，跟住點咁樣咯。咁但係而家咧，我淨係拎一塊細細嘅布仔冚住佢個肚咧，咁就已經 OK 噶啦。甚至乎有時佢好 OK 嘅，嗰塊布仔都唔需要添。咁我覺得幫 BB 沖涼都要一步一步睇下你 BB 中意水啊，唔中意水啊，佢中意暖少少嘅水啊，定係冇咁暖嘅水，都好唔同咯。跟住我自己，我諗最大嘅改變咧，就係我差唔多3個半4個月嘅時候咧，Audrey 係已經佢好似有少少厭奶啊，無論係喺我嘅胸或者喺嗰個樽仔咧，佢會啜跟住掹咯，啜掹，咁變咗佢食奶嘅時間咧，佢食得好快嘅，就係5分鐘10分鐘已經食完佢嗰下要飲嘅奶，但係之後可能係20-30分鐘都慢慢喺度食。咁所以咧，我就自己慢慢漸咧就越嚟越少奶，因為佢又食得唔係好好，咁我就停咗啦。
咁我嘅驗奶嘅期都唔係話好痛苦嘅，咁可以食嗰啲 lecithin 嘅丸啦，令到你啲奶越嚟越稀啦。跟住我亦都有搽咗一個 carbo cream，咁佢係會幫你去收奶嘅。咁我覺得做完呢個步驟之後咧，好似個人就放鬆咗，因為除咗唔需要餵奶，亦都唔需要泵奶啦，因為我個人係都幾唔中意泵奶嘅嗰個感覺，好機器，亦都好冇嗰個 relationship building 啊，同佢一齊。所以其實完咗呢件事之後咧，我覺得好似個人個狀態又翻咗嚟多少少。咁但係呢個係每個媽媽都係好唔同，即係有啲特別中意餵特別中意埋身，特別中意泵。因為佢可以其他人餵，咁但係我覺得我就使少咗好多即係泵奶嘅儀器啊，或者即係做少咗好多嘢咯，即係我唔需要每一日都某個時候要做啲嘢，除咗去餵奶俾佢飲，我就覺得呢個階段之後好似個人再輕鬆咗少少嘅，個人多咗少少時間，即係可以多啲嘢交俾姐姐或者交俾老公做。咁咧 Audrey 佢近排咧，去到佢而家4個半月啦，佢個 tummy time，佢個手仔咧都係唔係好多力嘅，即係佢個 tummy time 可能最多都係3分鐘，跟住就會，佢個頭就會好重咁樣 brown 喺嗰個 playmat 度啦。咁咧我而家終於買咗個 playmat 啦，咁就變咗可以自己同佢一齊瞓低啊，望住啲玩具啊，同佢一齊玩啊，有時可以叫佢轉身向住我啊，即係佢喺個 sideways 嗰度多啲 rolling around 咯。咁啊我就盡量幫佢轉身，同埋佢而家有時咧tummy time 完之後咧，佢會自己反翻落嚟，但係佢仲未夠咧，佢自己轉上去咯。咁但係覺得4個半月都仲有時間，所以可以慢慢俾佢去。我覺得有啲 BB 係某啲嘢快，有啲嘢慢，咁所以我覺得佢個 tummy time 可能冇一般人咁叻，但係佢隻腳仔咧係真係好有力量嘅。如果個 playmat 喺度咧，我擺佢喺呢度咧，佢會慢慢咚咚咚咚踢到自己入咗一個 corner。所以而家咧，我覺得好感恩啦，我就換咗個床，變咗一個 travel 嘅 carpet，因為過多2個月咧，我就要同 Audrey 第一次飛到去外國啦，咁所以有一個 travel 嘅 carpet 咧，我都覺得係好好，起碼佢有一個自己好熟悉嘅床，佢可以瞓翻喺嗰個牀度，無論係個硬度啊，或者佢而家好中意撞嗰個頭埋嗰個牀嘅側邊咧。咁好彩我哋嘅 carpet 咧係完全全部都係 mesh 嘅網咯，就冇啲木板喺度俾佢撞咯，咁樣就安全好多啦。而家咧，我覺得其中一個最需要做嘅嘢咧，就係諗多啲 activities 俾佢做啦。咁就會揾咗啲嘢擺喺啲 ziplock bag 入邊咧，就可以擺唔同嘅 items 加水咧。咁佢就可以隻手喐下喐下個水入邊嘅嘢啦，或者佢可以踩下踩下。當然你要扶住佢啦。咁我都想佢接觸水多少少嘅，同埋近排都買咗嗰啲泡泡俾佢咧，嗰啲水泡。咁就變咗喺我嘅沖涼缸入邊，我就教到嗰個水咧都係啱翻佢之前沖涼嗰個溫度，咁就可以俾佢慢慢自己游一陣咯，跟住游到差唔多可能係5分鐘、7分鐘，跟住我就可以擺翻佢喺嗰個佢自己沖涼嘅嗰個兜仔入邊，咁就可以之後幫佢沖涼，跟住就正常搽翻 lotion 成啦。咁我都想佢接觸多少少水嘅，因為始終佢之前都喺我哋嘅肚入邊9個月，咁其實佢係好適應水嘅環境嘅，咁唔想生咗之後佢唔熟翻呢個水嘅環境咯，因為我諗其中一個最早嘅 lesson， 我想佢試下就係一個 swimming lesson 啦。咁所以可能1個星期1-2次，我都會俾佢除咗去沖涼之外咧，就會喺嗰個 bathtub 嗰度玩咯。同埋咧 Audrey 好快已經生牙仔啦，佢已經下面呢2隻咧已經長咗出嚟少少，所以咧我諗 that's why 點解3個半月嘅時候咧佢就開始。係咪叫厭奶咧？即係佢開始唔食個奶嘴，我覺得佢牙仔好痕，所以近排咧除咗俾奶嘴佢咧，我要俾嗰啲佢可以咬嘅一啲嘅 rubber toy， 咁我都會擺喺呢度嘅一啲嘅 rubber toy 咧，咁佢又可以咬住，同埋最好咧就有一條繩，因為佢呢段時間咧開始識得用手仔啦，佢有時食奶嘴啊，或者食呢啲 teething 嘅 toys 咧，佢都會。即係咬一咬就抌咗佢，咁所以咧有呢啲 link 咧就可以勾住佢自己件衫啦，或者勾住嗰個坐車嘅嗰個 stroller 其中一個帶嗰度咧，咁就唔會佢抌咗嘅時候就跌落地咯，因為都細得好犀利，咁所以
佢嘅 teething 咧，我都諗緊會唔會佢可以早少少開始食嘢啦？可能5個半月，可能可以開始試少少呢個香蕉蓉啊，或者蘋果嘅蓉啊，咁都可以俾佢試下。但我聽講咧，呢一件事開始咗之後咧，佢嘅 poop 一定係會臭好多，所以我都要有呢個心理準備。其中一個大 tips 咧，我好想同大家講咧，係好多之前有一排咧，佢唔中意嘅玩具，或者奶嘴 even 一啲衫佢唔中意着嘅，一啲枕頭佢唔中意同佢玩嘅，但係無端端咧，佢隔1-2個星期咧，佢又會中意翻嗰啲嘢嘅喎。所以我覺得媽媽千祈唔好咁快，佢唔中意呢一樣嘢，咁就抌走佢。其實你擺喺個盒入邊，佢真係可能1個星期，佢每個星期都會變少少嘅。咁我而家就發覺咗呢一樣嘢咧，即係好彩我之前都係某啲奶樽啊 even 有啲奶樽啦、奶嘴啦，佢之前係唔中意呢個 shape 噶啦，即係飲得唔好，咁我就轉咗個樽啦。咁飲咗1-2個星期之後咧，佢又無端端飲得唔好，我轉翻舊嗰個樽咧，佢又會飲得好啲嘅喎。所以我覺得真係唔知係頭6個月啊，定係頭1年，我覺得佢無端端唔中意嘅嘢咧，可以洗乾淨，跟住擺喺一個地方。咁跟住佢無端端又唔中意其他嘢嘅時候咧，你又可以試翻啲舊嘅玩具啦、奶嘴啦、奶樽啦、枕頭仔啦。各方嘅嘢 BB 真係好睇，我都唔知係睇心情啦，定係佢會有個 growth spurt，所以呢個其中一個大 tips。咁跟住 Archie 近排都夜晚咧，佢差唔多7點到8點啦，就係 BB 嘅 melatonin 係最高嘅時候，所以 around 7點到8點咧，俾佢哋瞓咧係最好最好，甚至乎6點半、6點15分開始，如果嗰日特別攰、瞓得唔好嘅話，早啲俾佢瞓。咁佢平時都可以瞓到3-4點噶啦，而家好感謝主。佢無端端有時會1個星期12點1點就要醒一次。咁我發覺咧，有時因為佢係可以捱到10個鐘頭都唔食嘢，即係大概8點到4點或者5點，咁可能係9個鐘、10個鐘。8點到6點係10個鐘，佢其實可以咁長嘅時候唔食嘢咧，咁變咗可能有時佢淨係濕咗尿片咧，你就唔好餵奶啦，即係就俾佢喊，佢喊嘅時候你就慢慢幫佢換咗個尿片，跟住啫就揞翻佢瞓啦，俾個奶嘴佢嚼咁就俾佢瞓啦，即係未必一定要飲奶嘅，因為每一次飲奶嘅時候咧，我發覺佢夜晚飲奶唔係好願意飲啦，又飲得好慢啦，跟住到佢晒啲氣之後咧，佢又醒噶啦。因為嗰件事都需要20至30分鐘，但係如果你用5分鐘幫佢換咗個尿片，俾個奶出佢，跟住你揞翻佢瞓咧，佢差唔多眼瞓咧，你就可以擺翻低佢啦。咁就變咗你又可以瞓，又唔需要咁辛苦，佢又可以瞓得好啲。我發覺我就逼唔到佢瞓嘅，有時佢真係眼瞓少少咧，我有時覺得我都已經可以擺低佢，俾佢自己瞓。我以前咧就要熬到佢瞓得好冧，我先至可以擺低佢。有時一擺低佢仲喊添。但係而家咧，我發覺有時佢咁樣咧，佢會整嗰啲嗰啲聲咧，其實佢已經好眼瞓啦。呢個意思咁可能佢瞓多2-3分鐘，佢都未完全瞌眼瞓咧，你就可以擺低佢，跟住 pat 下佢個 chest 啊。俾個奶嘴佢，或者 play 下嗰啲 music， 咁跟住就可以俾佢瞓啦。我之前咧用啲 night light 咧，我都發覺喺佢瞓覺嗰間房咧光得滯少少。咁我而家咧就買咗一個 penguin， 咁咧就冇咁光嘅，佢就係你都未必睇得到，其實佢係光嘅，而家太光。咁佢就係個頭咧光咗少少嘅啫，唔知你哋睇唔睇到？OK， 未必睇到嘅，我哋做 OK。跟住就有少少聲啦，咁我就好多時咧，我會跟住呢個音樂數咯，就唔係我就咁我發覺咧，唔知點解跟翻個 melody 咁數咧，佢係瞓得好啲。其實就，我記得咧，好似我媽媽或者一啲嘅中國嘅父母咧話，
你噓咩咧？噓唔係俾佢屙噓噓嘅咩？但係唔知點解就叫佢唔好咁多聲啦，我哋我哋瞓覺啦，我哋細聲啲，可以瞓覺啦。咁可能呢個係好多外國我睇嘅 YouTube 咁樣講啦，所以我都會 shush 佢啦。我唱歌有時就會 distract 到佢嘅，咁所以我會 shush 同埋加埋呢種嘅 lullaby。我之後都諗過咧，我係應該拍一個淨係我自己喺度同埋加埋呢啲 lullaby 嘅聲音咧，咁我就擺一個鐘頭嘅 video 或者2個鐘，咁個 BB 就應該你開住呢個 YouTube 就可以瞓得好好，因為我都 shush 到好攰啦，我可能錄低都係俾自己放屙住去瞓覺。最後我就係好想講 moms， 你哋媽媽你真係已經做得好好，你哋已經係好叻，無論係即係呢段時間同 BB 嘅關係啦，可能有時你同 BB 關係，你覺得可能佢未係好 connect with you 啊，我覺得係慢慢嚟，唔緊要。有時咧 Audrey 係淨係中意我抱或者姐姐抱，有時比較中意我老公抱同埋我抱，有時中意姐姐抱。咁我覺得呢一樣嘢咧係真係時不時佢就係會變，佢就係會有 preference， 佢就會無端端中意呢啲多過某啲嘢。所以 don't take it personally， 唔好覺得哎呀我個女我個仔唔愛我啊，或者我做得唔好啊 I'm a bad mom， 即係呢啲完全係大話。因為 BB 根本一路變緊嘅時候 you are already doing your best， 所以我覺得就唔好去好 harsh on 你自己咯。同埋的確咧真係自己勞氣啦，好攰啦，好頂唔順嘅時候，我覺得真係可以擺低佢，俾佢喊幾分鐘，自己即係擺個 headphone 聽音樂，自己冷靜下，祈個禱 whatever， 去飲杯水，幾分鐘係 OK 嘅。Let the baby cry。如果你自己真係需要一個 break， 我記得係2-3個月嘅時候咧，佢有個 witching hour 嘅，即係話每一晚差唔多3點至6點，或者係4點至7點，即係慢慢太陽落山嘅時候咧，佢係會 uncontrollably 喊，即係佢係不停地喊，無論係飲完奶之後、沖完涼、眼瞓，佢都會喊嗰3個鐘。我記得當時咧，我就一路要抱住佢咯，但係我係擺咗 earphones 同埋擺咗啲好 calming 嘅音樂，咁我就要 zone out 咯，因為我知道嗰3個鐘頭我係要陪佢一齊過，唔係佢個問題，亦都唔係我嘅問題，只不過我都真係好攰啦，所以我要揾任何嘅方法令到自己係可以 get through 嗰2-3或者4個鐘頭嘅 non-stop 嘅 crying。咁我覺得媽媽呢個時間係會過㗎，我感謝主係 Audrey 差唔多2-3個星期咧就已經冇咗呢個 witching hour。咁但係之後會唔會再發生呢？唔知道。但係而家佢係一個都好開心嘅 BB 啦。其實過咗3個月之後咧，佢就會開始對你笑，同埋開始對你有 expression。咁你嘅人生咧就加添咗好多嘅喜樂，你覺得好多嘢都已經係好值得㗎啦。咁呢段時間係一個好開心嘅時候，尤其是佢而家揾到自己隻腳啦。之前係揾到自己嘅手仔啦，而家揾到自己嘅腳咧，有時係成隻腳咁啱，咁係好開心、好 Q 嘅一件事啦。所以覺得啱啱做媽媽嘅，即係嗰個時間係最辛苦，因為而家我紮完肚啦，我要開始出去做機，即係收緊翻個皮膚。因為紮肚咧，其實只係幫你令到你個腹直肌咧合翻埋啦，跟住啲內臟擺翻啱個位啦。咁之後你想呢個肚皮咧可以 firm 啲咧，就要做機同埋要做運動。坊間咧有好多 apps， 即係 for 媽媽嘅 apps 嘅 workout。咁例如 glute bridge 啦，或者有少少 leg lift 啦，就未必就即刻做 crunches 咯，係好似係咁嘅。但我都有開始少少做少少 crunches 咯。同埋佢有時咧飲奶中意坐直啲，有時飲奶中意坐低啲咧。同埋我買咗一個飲奶嘅神器啊！我之前都冇諗過佢會中意嘅，但係因為喺個 bouncer 度咧，佢好唔中意嗰個 bouncer 嘅，唔知點解。但係一飲奶咧，我會擺佢喺個 bouncer 綁住佢一邊隻腳，跟住我就會俾佢自己去飲奶，因為佢自己開始隻手仔咧，佢中意揸住一啲嘢或者掹住一啲嘢，咁就變咗咧嗰個飲奶嘅神器咧，佢就可以自己喺度 adjust 咯，即係掹出嚟跟住自己慢慢飲。
掹出嚟自己慢慢飲，就唔使我哋自己不停扶住佢啊，餵佢啊。因為佢之前有一段時間咧係唔俾我坐低餵佢飲奶㗎，救命啊！嗰段時間我隻手差啲斷啊。咁但係而家佢可以好多時自己飲奶啦，除咗可能係夜晚瞓覺之前最後嗰餐佢會扭計多少少，咁可能就要抱住餵。係啊，我覺得做媽媽係真係一路一路學習，一路要俾自己好多嘅恩典。咁係咯，呢個 video 都差唔多啦。咁我希望你哋中意呢種 video 嘅就 comment 啦、like 同埋 subscribe 啦，同埋最後都想為每一位媽媽祈個靚禱。親愛嘅主耶穌、天父爸爸、聖靈，求你咧而家呢一刻去充滿每一位睇呢個 video 嘅媽媽。我知道咧係真係好唔容易㗎，真係成個身體都未恢復，好攰、好痛，亦都學緊好多嘢。有時個頭腦可以俾佢休息嘅時候，佢都休息唔到，因為佢依然係諗住好多 BB 好多唔同嘅嘢。更加有如果一啲嘅 BB 係唔舒服嘅，身體有啲唔舒服嘅，有啲病痛或者有啲乜嘢都好啦，係更加會令到媽媽同爸爸嘅心咧係更加傷心啊！因為你幫唔到個 BB 好多，你就係可以為佢哋祈禱啦。所以我呢度都好想祝福每一位媽媽，希望咧佢哋日日都可以有時間啦，去充電啦，同埋神，我求你幫助每一位媽媽咧係 grow in the capacity of love， 佢哋嗰個愛啊，佢哋個心啊，可以再更加多嘅愛去俾佢哋嘅 BB， 同埋我都祝福啦，每一位媽媽同佢哋嘅老公嘅關係啦。呢段時間有時可能真係多咗嗌霎啊，因為大家都攰。同埋好多嘅 attention 咧冇擺咗喺夫妻嘅關係入邊，係擺咗喺 BB。但係希望咧神啊，求你俾佢哋聰明智慧咧，都可以讓佢哋兩公婆嘅關係啊都越嚟越好。因為當爸爸同媽媽嘅關係好咧，其實 BB 都係好感受到同埋好睇到㗎。神，求你俾每一位媽媽好多嘅力量，俾佢哋可以經歷過呢個階段啊。做媽媽係真係好唔容易，但係求你俾佢哋好多嘅力量、好多嘅平安同埋好多嘅喜樂，祝福佢哋每一個都可以感受到同埋更加 appreciate 到佢哋自己嘅媽媽當時都係好辛苦湊大佢哋嘅，求佢哋嘅 BB 都係乖乖同埋健健康康，求神你大祝福每一位睇緊嘅媽媽嘅家庭，佢哋喺呢段時間都可以有好多唔同嘅人啦，可以去幫助佢哋去湊大呢個 BB。就係所有嘢都係交俾你啦，神，多謝你，奉主耶穌基督嘅名祈求，阿門。好啦，祝福你哋。如果你哋有啲乜嘢 comment 啊，或者有啲咩問題，或者你哋而家湊緊 BB 都有啲乜嘢 tips 可以俾我嘅話，好歡迎。希望你哋喺下邊留言啦。好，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